正。接住落嚟呢，我哋係會研讀主嘅聖經嘅話，讓我哋都明白主嘅真道。我哋呢係請趙子俊弟兄呢係嚟到今早嘅經文。今早嘅經文就喺呢個約書亞記9章1至到20節。我哋請趙弟兄。今日用嘅版本會係和合本，弟兄姊妹可以望投影或者拎起我哋嘅程序單張都可以。第一節，約旦河西住山區，低地和沿大海一帶，直到黎巴嫩的諸王，就是赫人、亞摩利人、迦南人、比利洗人、希未人、耶布斯人的諸王，聽見這事，就都聚集，同心合意，要與約書亞和以色列人作戰。基遍的居民聽見約書亞向耶利哥和艾城所做的事，就設詭計，假扮使者出去。他們拿舊布袋和破裂補過的舊皮酒袋墮在路上，將補過的舊鞋穿在腳上，把舊衣服穿在身上，作食物的餅都又乾又長了霉。他們到吉甲營中約書亞那裡，對他和以色列人說：我們是從遠地來的，現在求你與我們立約。以色列人對希未人說：或許你是住在我附近的，若是這樣，我怎能和你立約呢？他們對約書亞說：我們是你的僕人。約書亞對他們說：你們是什麼人？是從哪裡來的？他們對他說：你的僕人是因耶和華你上帝的名從極遠之地來的。我們聽見他的名聲，他在埃及所做的一切，以及他向約旦河東的2個亞摩利王希實本王西宏和在亞斯他錄的巴珊王噩所做的一切。我們的長老和我們當地所有的居民對我們說：你們手裡要帶着路上用的乾糧去迎接以色列人，對他們說：我們是你們的僕人。現在求你們與我們立約，我們出來要往你們這裡來的那日，這從我們家裡帶出來的餅是熱的。看啊，現在這餅又乾又長了霉。這些皮酒袋，我們盛酒的時候還是新的。看啊，現在已經破裂了。我們這些衣服和鞋，因為路途非常遙遠，也都穿舊了。以色列人收下他們的一些食物，但是沒有求問耶和華的指示。於是約書亞與他們建立和好關係，與他們立約，讓他們存活。會眾的領袖也向他們起誓。以色列人與他們立約之後，過了3天，才聽說他們是近鄰，住在附近。以色列人起行，第3天就到了他們的城鎮。他們的城鎮是基遍、基非拉、比錄和基列耶琳。因為會眾的領袖已經指着耶和華以色列的上帝向他們起誓，所以以色列人不擊殺他們。全會眾就向領袖發怨言。眾領袖對全會眾說：我們已經指着耶和華以色列的上帝向他們起誓，現在我們不能碰他們。我們要這樣對待他們，讓他們存活，免得因我們向他們所起的誓而憤怒臨到我們。聖經一節讀畢，願神嘅話語祝福眾弟兄姊妹。
感謝神嘅話。接住落嚟，我哋係講道嘅時段，我哋係好感謝神帶領呢係中國基督教播道會恩福堂嘅鄭定國傳道嚟到我哋當中，嚟到傳講神嘅信息。請大家呢用安靜嘅心等喺神嘅面前，我哋請鄭傳道。講道之先，讓我哋低頭有個祈禱。親愛天父，我哋多謝你。今日係母親節嘅日子，讓我哋再一次要多謝你，讓我哋每一個都有我哋嘅母親養育我哋。我哋更加要感謝嘅係你親自尋找我哋，讓我哋能夠相信你，接受耶穌基督，你親自餵養我哋、牧養我哋。主啊，求你幫助我哋，我哋一陣間思想一段以色列人立約嘅經文，求你與我哋每一個同在，無論講嘅聽嘅，一同被你造就，一同得福。多謝你聽我哋祈禱，奉耶穌基督聖名祈求，阿門。弟兄姊妹，頭先呢，我哋聽過頭先幫我哋讀過經文嗰位嘅弟兄啦，讀過嗰段嘅經文。讀完經文呢，唔知道你一路聽嘅時候你有冇一啲嘅印象？主要係關於立約。弟兄姊妹，唔知道你人生裏邊咧有冇一啲重要嘅約定，你覺得係好緊要嘅？又有冇試過咧？你同人有一啲嘅約定做咗之後，好快咧，可能好多嘅原因你唔記得咗，或者有種種嘅情況你冇再去遵守，以至咧有一啲嘅遺憾。今日咧，唔知你仲記唔記得上帝同我哋立過約？我哋記唔記得上帝同我哋立過約㗎？記得嘅請你舉手好嘛？嗰個約係咩約嚟㗎？我想問，我哋仲記唔記得咧？有人同我哋傳福音，我哋信耶穌，我哋因為信耶穌就能夠成為上帝嘅兒女，上帝就成為我哋嘅神。呢個係神同我哋所立嘅約。今日咧，我哋會一齊去睇約書亞記第9章一段關於立約嘅哈碌嘅事件。頭先我哋都讀過嗰段經文。嗰段經文咧，如果你細心睇咧，有一啲嘅字咧係經常重複出現，所以係呢段經文嘅核心。當中包括其中一個嘅動詞聽見，另一個好重要嘅重複出現咧係立約，所以聽見同立約係呢一段經文嘅核心。弟兄姊妹啊，你讀過約書亞記未啊？約書亞記咧，如果你讀過嘅話咧，你會知道咧係以色列人進入迦南地嘅時間已經到啦。過去咧，神曾經藉住亞伯拉罕應承過以色列人會入迦南。後來咧喺曠野咧，以色列人就不斷得罪上帝，而且曠野兜兜轉轉，一路都入唔到，連摩西都入唔到迦南地。嚟到呢一刻咧，上帝終於帶領以色列人入迦南。帶領以色列人入迦南嘅係邊一位啊？大家記唔記得啊？約書亞。咁樣約書亞咧，如果你睇過約書亞嘅1至8章咧，你會知道佢哋一路上帝帶領佢哋打贏咗2場好重要嘅勝仗，一場係耶利哥嘅戰役，一場係艾城嘅戰役。跟住就嚟到今日呢一段嘅經文，9章嘅第1節話俾我哋聽，約旦河西唔同地方嘅諸王，佢哋聽到一啲嘅嘢。我又想問大家個 IQ 題先，約旦河西喺迦南地裏邊定係迦南地出邊啊？嗱，頭先講咗啲背景嘅喎，以色列人終於入迦南啦嘛，又打贏咗耶利哥，又打贏咗艾城，所以嚟到約旦河西應該係迦南地裏邊定出邊啊？係裏邊啦。咁即係話咧，周圍嘅王咧，嗰啲係迦南地嘅王，迦南地唔同地區嘅王。佢哋聽到一啲嘅嘢，可能我哋會問聽到啲乜嘢嘢呢？第3節就俾我哋答案。其中呢，基遍嘅居民，如果你睇後啲嘅經文，你會知道呢，其實係9章1節裏邊嗰啲唔同地方嘅諸王嘅其中嘅一啲嘅居民係希未人啊。不過佢哋住喺基遍地，佢哋聽到呢，約書亞向耶利哥同艾城所做嘅事，即係話約旦河西呢啲唔同地方嘅諸王呢，佢哋聽到
神帶領咗以色列，特別係約書亞打贏咗耶利哥同艾城。當我哋聽到嘅時候，第一節俾我哋知道咧，嗰啲嘅諸王佢哋有咩嘅反應啊？佢哋準備做咩事啊？佢哋準備同以色列人決一死戰。但係咧，偏偏第3節話俾我哋聽咧，呢班諸王裏邊咧，其中有一批嘅居民係住喺基遍地，即係希美人。佢哋同樣聽到以色列人先後打贏咗耶利哥同艾城啦，佢哋有唔同嘅決定。佢哋唔打算決一死戰，佢哋諗住做乜嘢啊？嗱，頭先我哋聽過讀過經文啦，佢哋做咗好多嘅安排，然之後走去以色列人嗰度，佢哋希望以色列人同佢哋做咩事啊？大家仲記唔記得啊？第6節俾我哋知道咧，佢哋好希望同以色列人立約，再直接啲講咧，係求一個嘅和約。咁即係話佢哋諗唔諗住打仗啊？佢哋唔諗住打仗喎。咁咧，佢哋做咗好多嘅設計喎。佢哋首先咧準備咗一啲道具喎，大家有冇留意到啊？佢哋準備咗啲舊嘅袋啦、舊嘅啤酒袋啦，又準備咗啲舊衫着上啦、舊鞋着上啦，帶咗一啲咧又乾又發毛嘅食物。大家估唔估到點解佢哋要咁做嘅？點解要着啲好舊嘅嘢嘅？如果咧你慢慢去細味經文咧，你會知道咧，佢哋要扮咧由遠方嚟嘅使者，甚至我直接啲講咧，要扮喺迦南地以外好遠嘅居民，因為佢哋好清楚知道以色列人係唔可以同迦南地裏邊嘅居民立約，所以佢哋就扮係迦南地以外嘅人。當佢哋嚟到以色列人嗰度咧，我又想問大家啦，佢哋嘅態度誠唔誠懇啊？經文有啲嘅提示俾我哋喎。如果你覺得係誠懇嘅弟兄姊妹，可唔可以舉手俾我睇到啊？唔係好多啊。其實你會睇到咧，佢哋多次喺以色列人面前咧，自稱係以色列人嘅僕人。再直接啲講咧，其實佢哋係扮緊矮仔啊，即係佢哋係態度表現到好謙虛啦。我又想問啦，以色列人最初咧見到佢哋啦，以色列人有冇懷疑佢哋嘅身份啊？大家留意下第7節，佢哋有冇以色列人有冇懷疑過佢哋係迦南地境內嘅居民啊？有嘅喎，因為佢哋話，或者你哋係住喺附近嘅，若果係住喺迦南地，我點能夠同你哋立約呢？就憑呢一句咧，我哋好清楚知道咧，以色列人其實仲係好清楚記得自己唔可以同迦南地裏邊嘅人立約，因為神曾經藉住摩西吩咐佢哋咧，唔可以同迦南地當地嘅人立約，為嘅原因係驚佢哋同佢哋立約之後，俾佢哋喺生活上俾佢哋薰陶，慢慢跟咗佢哋去信嗰啲耶和華以外嗰啲嘅假神啊，以至咧離開上帝。所以咧，上帝係保障佢哋嘅緣故咧，唔想佢哋，唔俾佢哋同迦南地當地嘅人立約。咁呢啲基遍地嘅居民咧，好清楚知道啦。咁佢哋走咗去同以色列人去見面求和約啦。甚至佢哋見到約書亞，其實最初咧以色列人都有戒備嘅，但係可能咧因為俾佢哋嘅態度影響啦，咁啊慢慢就相信咗佢哋。如果我哋怎去睇咧，我哋仲會留意到一啲好重要嘅細節。佢哋好清楚咧，當以色列人問佢哋啊，你哋點解要嚟同我哋嚟求和約啊？即係無間咁做咩要走嚟求約咧？佢哋講咗話，我哋係聽見。我哋係冒名而嚟，冒咩名而嚟呢？係冒以色列人嘅上帝耶和華嘅名而嚟，而且佢哋仲講到一啲佢哋聽過關於以色列人上帝嘅作為，包括咧佢哋講到埃及嘅事件。大家仲記唔記得埃及事件係講緊咩㗎？出埃及記啦，我記得，即係上帝帶領以色列人離開埃及人嘅奴役啦。後邊咧，佢哋仲講咗咧，佢哋亦都聽過以色列人咧戰勝咗約旦河東兩個嘅王啦，包括咗亞摩利王同埋希實王本西宏同埋亞斯他錄嘅巴珊王噩啦。咁其實咧，佢哋真係有準備嘅，係話俾以色列人聽啊！我哋聽過你嘅上帝好犀利㗎。咁曾經又做過埃及嘅事件，又曾經咧帶領你哋打贏咗約旦河東嗰啲王啊，所以咧我哋真心嚟同你求和約㗎。
不過弟兄姊妹，我想大家咧留意下，如果你細緻，頭先我咪講過咧，以色列人啱啱打贏乜嘢嘅戰役啊？係咪呢啲嘅戰役啊？啱啱打贏，以色列人啱啱打贏嘅係耶利哥同埋艾城嘅戰役。其實如果你細緻去留意咧，呢啲嘅基遍人咧，其實佢哋都有啲蠱惑啊。因為佢哋講緊嘅呢啲係一啲比較舊嘅事件嚟㗎，佢哋偏偏咧唔提以色列人啱啱打贏咗耶利哥同艾城嘅戰役。大家估下點解嘅？點解淨係噏啲舊嘢，唔噏啲新嘢嘅？係刻意喎。大家估下點解？其實都同佢哋啲道具係有關係嘅。頭先咪講嘅，佢哋要扮係由遠方嚟嘅人啊嘛，係咪？咁所以咧，其實佢哋好想營造咧，我哋喺好耐之前聽過你哋嘅上帝帶領你哋呢啲咁舊嘅事蹟，我哋就開始由遠方嚟揾你哋啦。所以咧，為咗趕路嘅緣故，新嘅嘢我哋完全冇留意，甚至聽唔到。而且咧，佢哋仲有個蠱惑嘅地方喎。9章1節話俾我哋聽咧，約旦河西嗰啲嘅諸王啊嘛，即係話有唔同嘅皇帝啦。咁基遍地嘅居民即係希未人，佢哋都有王噶嘛。但係如果你留意第11節咧，你會睇到佢哋淨係強調自己有居民同埋長老。呢度有冇提佢哋有王啊？呢度好明顯冇提佢哋有皇帝啦。點解佢哋要咁做呢？其實都係要減低以色列人嘅戒心，要刻意咧隱瞞自己都有軍事嘅力量。不過無論點咧，佢哋好清楚話俾以色列人聽，我哋係冒你嘅上帝嘅名，冒你上帝，我哋聽過你哋上帝嘅威名，我哋敬畏佢，所以我哋願意嚟成為你哋嘅僕人。再直接啲講，佢哋願意成為你哋嘅上帝耶和華嘅僕人。我哋講咗咁耐咧，基遍人佢中間做咗好多狡詐嘅嘢啦，固然唔值得我哋學習。但係我哋留意咧，基遍地嘅居民即係希未人，佢哋聽到以色列上帝嗰種嘅厲害，佢哋仰慕佢嘅威名，佢哋願意放低同其他王一樣嗰個嘅軍事嘅力量，佢哋願意打破佢哋固有嘅思維嚟同以色列人求和約。呢一樣嘢值得我哋好好反思。我哋今日咧能夠信耶穌咧，當然有人同我哋傳過耶穌基督嘅福音，我哋都聽過上帝。不過我又想大家反思一下，就係今日我哋所信嘅上帝係我哋只係聽聞過佢嘅大事，我哋只係睇過喺聖經裏邊記載佢行過嘅奇事，我哋只係聽過佢喺其他弟兄姊妹身上邊行過嘅奇事。我哋自己有冇經歷過呢一個嘅上帝？我哋咧信耶穌咧，我哋都會話耶穌基督係我哋嘅主啦。既然佢係我哋嘅主，我哋應當順服佢嘅帶領，跟隨佢嘅帶領。我哋嘅生命又係咪真係跟隨佢嘅帶領，定還是仍然跟隨緊我哋自己？基遍人為咗成為耶和華嘅僕人，佢哋願意放低好多好多嘅嘢，佢哋去得好盡啊！我哋講得俗啲，去得好盡。今日我哋又願意為我哋嘅上帝放低幾多？我哋又願唔願意為我哋嘅上帝去得好盡？準備呢篇經文嘅時候咧，我諗起初信主嘅一啲嘅年日。初信主嘅時候對好多嘢都唔認識，我記得。咁我好感激一位弟兄同我傳福音。佢同我傳福音之前咧，我完全未閱讀過聖經，因為我喺一間佛教學校嗰度長大嘅。其實咁我都信佛信咗好多年。但係我記得嗰個弟兄咧，佢攞住聖經同我去講耶穌基督嘅救恩。佢由創世記開始講，又睇羅馬書，又睇啟示錄。我第一次咧咁有系統聽佢講解聖經，講到上帝嘅創造，講到上帝對我哋每一個嘅救贖。當佢講到一樣嘢，我好感動。佢話我哋嘅神願意放低佢自己，甘心為你去死，死喺十字架上邊。你願唔願意回應佢嘅拯救？
我記得當時我好感動，亦都未試過咧讀一本書、讀聖經能夠心裏邊咁平安、咁甘甜。我就信咗耶穌。信咗耶穌咧，喺呢位弟兄嘅帶領之下咧，我就返咗教會。喺教會裏邊咧被造就，而且咧好快咧就被鼓勵去參加洗禮班。好記得咧參加洗禮班嘅日子係我人生裏邊好快樂嘅一段日子。今日回望咧，我唔知點解嗰段時間自己都去得幾盡啊！我記得，因為要參加洗禮班啦，我又聽到傳道人話要問心事，咁佢又講到好嚴肅，又要考聖經啊嘛。咁我記得嗰段時間咧，週末嘅時候，我真係匿喺教會嘅祈禱室咧去背聖經啊！我背咗好多好多聖經嘅金句。我好感謝上帝，讓我喺嗰段嘅時間，讓我背咗好多金句。嗰啲金句到今日都成為我人生好多嘅幫助。喺嗰段時間咧，傳道人又鼓勵我學習去經歷佢。好感激上帝藉住傳道人嘅教導。喺嗰段嘅時間，我記得工作裏邊有好多嘅難處，特別咧嗰段時間，我以前係做銀行嘅。咁嗰段時間唔知點解咧嚟咗一個好特別嘅上司。嗰個上司咧，你恕我咁講啦，佢有少少心理變態嘅，其實經常咧捉住我哋咧一鬧咧係眾目睽睽咁鬧啊！佢唔係私下鬧你喎，佢係公開我哋啲同事坐晒喺度咧，佢係叫你起身。我有一次都俾佢捉咗啦。咁佢一鬧咧鬧幾個鐘啊！我想講 lunch 都唔使食。當然啦，我都好佩服佢自己唔使食 lunch 啦。咁有一次咧就其實我哋每一個同事都好驚啊，好驚佢點名。只要一點名咧，企起身咧，幾個鐘咧，廁所都冇得去。咁有一次咧，佢嚟啦，阿井，咁阿井即係佢要我要企起身啦。咁啊，其實就開始鬧啦。咁啊，當然係鬧工作裏邊好多佢覺得唔滿意嘅地方啦。其實好多時候咧，都係啲好無理嘅指責嚟嘅。即係就算你點做咧，佢都會揾到藉口去鬧你嘅。咁嗰一次咧，我喺度鬧咧，其實俾佢鬧係咪鬧？一路俾佢鬧啦。一路鬧，除咗驚之外咧，我心裏邊覺得好醜啊！因為其實我感覺到好多同事咧係暗暗偷笑啦。當然有啲就為我同情我啦，有啲同事就好驚啦，因為驚鬧完我之後下一個到佢啊嘛。咁我記得嗰段時間，我心裏邊諗起一句經文：我總不撇下你，也不丟棄你。亦都諗起耶和華喺我嘅右邊，我必不致動搖。咁我心裏邊就有種暖流，就係神喺我嘅右邊，我唔需要驚眼前呢一個咁惡嘅老細。我就憑住呢啲嘅經歷捱過一次又一次咧，呢個老細嘅點名企起身。到有一刻咧，我練到咧，當佢再嚟嘅時候咧，我心裏邊就同神講：神啊，佢又嚟啦咁。弟兄姊妹好想講咧，上帝係要我哋去，好想我哋去經歷佢，好想我哋真係同佢有一份嘅關係。佢真係我哋嘅主，唔係我哋只係單單聽過嘅一個我哋風聞過嘅上帝。如果唔係嗰段時間有咁樣嘅歲月，我唔會抌低工作去做傳道人。一切都係上帝俾我一個好重要嘅託付。我講呢樣嘢咧，唔係叫大家都去做傳道人，因為神俾每一個人嘅召命都唔一樣。不過盼望當上帝好想你為佢做一啲嘢，甚至好想你為佢放低一啲嘢嘅時候，你記得係上帝親自嚟揾我哋，同我哋立約，以致我哋可以相信佢成為佢嘅兒女。我哋為咗還呢個嘅恩情，我哋值得為佢放低更多嘅嘢。當你願意放低，上帝一定會讓你經歷到佢更加多。就好似我放低工作，我以為好多嘅犧牲，但喺牧會呢7-8年，上帝俾我更多體會經歷唔同嘅嘢，走過更多，陪好多唔同嘅弟兄姊妹行過好多嘅高山低谷，我先知道上帝嘅心意。盼望弟兄姊妹你謹記為上帝放低更多，以佢為你嘅主，一齊去經歷。頭先咧我哋咪講到咧基遍人走去以色列人啦，咁啊以色列人到最後有冇落答啊？有冇同佢哋立咗約啊？我想問大家，憑你嘅經驗，有啦。我哋一齊去睇幾節經文。第14節咧裏邊話咧，以色列人收咗佢哋一啲嘅食物，但係冇求問耶和華嘅指示，
於是約書亞就同佢哋建立咗和好嘅關係，同佢哋立約，讓佢哋存活。會眾嘅領袖都同佢哋起誓。呢度我哋好清楚知道，以色列人特別係佢哋嘅領袖約書亞到最後有同佢哋立約。當中有一句經文，佢話收咗佢哋一啲嘅食物。嗱，收咗佢哋一啲食物有幾個解法嘅。第一咧，我哋都記得咧，基遍人咪帶咗啲又乾又發毛嘅食物嘅。可能以色列人都試過食過佢哋嘅食物，咦，真係乾爭爭喎，咁可能就信佢哋真係由遠方帶嚟，因為佢哋有解釋過啲食物本來係新鮮㗎，不過路途遙遠咧，嚟到呢刻已經變咗又乾又發毛啦。又或者咧，見到佢哋着嘅衫，見到佢哋着嘅舊鞋，帶嘅舊皮酒袋啦，就相信咗、接受咗佢哋嘅解釋，佢哋真係由遠方嚟。但係如果你睇約書亞記呢段經文之前有少少嘅經文咧，我哋會有一啲深嘅體會。如果你睇翻第8章嘅最尾咧，你會知道，當以色列人打贏咗艾城之後，佢哋即刻築壇獻祭，將榮耀歸翻俾上帝，而且唔止獻祭喎，佢哋仲喺全會眾嘅面前去教導上帝藉住摩西頒布嘅律法。即係話咧，佢哋一定會喺會眾，約書亞同以色列嘅領袖一定會同以色列嘅會眾再一次講，我哋嚟到進入迦南地係上帝嘅恩典，不過我哋唔可以同迦南地嘅人立約。但係頭先咪話以色列人嘅領袖包括約書亞，佢哋接眼見咗佢哋嘅道具啦，聽咗佢哋嘅解釋啦，佢哋就同佢哋立咗約。點解會咁嘅？頭先嘅經文咪話咧，我咪話過聽同埋立約係呢段經文嘅重點嘅。咁約旦河西嘅嗰啲嘅諸王啦，聽到以色列人打贏仗之後，想同佢哋決一死戰啦。基遍人佢哋聽到呢件事，同一件事，佢哋就諗住做耶和華嘅僕人嚟求和約啦。但我想問大家，喺呢段經文裏邊有冇記載到以色列嘅領袖，包括約書亞聽到上帝嘅聲音啊？有冇記載到有聽到上帝嘅聲音？如果你留意經文，你一定會答到呢個問題嘅。你覺得如果覺得冇嘅，請你舉舉手好嘛？我都有弟兄姊妹舉手。其實佢哋係冇聽到上帝嘅指示同吩咐，點解呢？第14節俾我哋知道，因為佢哋根本冇求問過耶和華嘅指示。頭先咪話過嘅，入嚟同基遍人立約之前，啱啱先打贏仗，啱啱先築壇獻祭俾上帝，啱啱先再重申翻耶和華嘅律法。點解咁快又冇求問耶和華？如果我哋代入去諗呢，我哋其實都唔難去體會得到嘅。兩場嘅勝仗，耶利哥、艾城，得來不容易。可能喺嗰刻咧，唔知道以色列人嘅領袖或者約書亞佢會唔會已經覺得自己打仗嘅經驗好豐富，唔知道咧會唔會有少少已經覺得靠自己已經足夠，甚至你會唔會見到嗰啲基遍人咪話佢自認係以色列人嘅僕人啦，講咗好多次，講到咧佢哋都有少少飄飄然，開始咧忘記咗去求問上帝，以致不經不覺就戇居居咁樣同基遍人簽咗呢個嘅和約。嗱，我哋睇呢段經文咧，我哋可能心裏邊都笑咧，以色列人點解咁蠢啊，咁戇居啊，咁容易就中招啦。其實我哋又唔好笑佢哋。其實有時我哋都好似呢班以色列人一樣嘅。你又唔知弟兄姊妹有冇試過咧？即使你行過一個靈情嘅高峰，有段嘅時間你可能同神關係好好，你好倚靠佢。當你開始順境嘅時候，當你開始覺得自己經驗已經足夠，當你開始覺得自己開始有啲叻嘅時候，你慢慢又忘記去求問耶和華。特別一啲好重要嘅關口裏邊，一啲重要嘅人生決定，你會唔會依靠你自己嘅判斷，你專業嘅經驗，身邊弟兄姊妹或者身邊人俾你嘅提示，
而不偏偏忘記去求問我哋嘅上帝。我哋其實都好容易㗎。我哋有冇試過咧？淨係覺得咧喺教會侍奉嗰啲嘅領域咧，我哋先求問上帝啦。特別可能傳道人啦，或者牧師叫我哋做一啲嘅侍奉啦，我哋想拖啦、想推嘅時候，我哋話不如求問耶和華啦，咁耍下佢先啦。但係人生一啲重要嘅決定，我哋偏偏我哋冇去求問上帝。甚至咧，我哋有冇試過不經不覺同上帝以外其他嘅嘢立咗約，而我哋自己都唔知道？例如，我哋會唔會好想追求個人嘅卓越，追求事業嘅成功，追求揾多啲錢？嗱，呢啲都唔係啲壞事啊！我想講，但係會唔會我哋睇重呢啲多過我哋嘅上帝？我記得咧都諗翻一件往事。有一段嘅時間咧，唔知點解好想追求事業嘅卓越。有段時間咧喺舊嘅銀行做得好樽頸啊！嗰段時間樽頸到咧都唔止樽頸啦，而係唔知點解咧捲入咗一啲無辜辜咁捲入咗一啲政治嘅鬥爭啦，入咗一啲派系嘅鬥爭。咁嗰段時間咧得罪咗銀行裏邊一個嘅好高嘅高層，而且佢親口講過咧，喺我有生之年咧我都唔會升你職㗎啦。咁當我聽到呢句説話咧，我心裏邊都當然好沮喪啦，好失望。咁嗰段時間咧，我嘅上司同我講，有個機會嚟到啦，就係有其他銀行刮角啊，就諗住咧刮我哋成 team 人過去工作。咁啊嗰段時間咧，眼裏邊咧淨係覺得係一個好大嘅機會，好大嘅機會。但係偏偏呢件事裏邊咧，我好清楚知道冇求問上帝嘅。而且我記得一個黃昏，準備去簽約嘅時候，我望住天上面嘅雲，我好清晰咁樣感覺到上帝同我講：你唔好去嗰個地方。但係大家估下我有冇去啊？嗱，我結果都係有去啦。喺黃昏就簽咗約。咁啊，當然就好快就加盟咗呢間公司啦。我哋嗰個團隊去到嗰度咧，我哋先知道咧，我自己先知道點解上帝叫我唔好去。因為嗰度唔係一個做嘢嘅地方，嗰度係一個專講是非嘅地方。嗰個地方嘅管理層唔知點解咧，好中意咧叫啲同事入去聽佢講下其他同事嘅壞話啦。咁啊，反而咧我哋揾到啲生意咧，同佢稟告咧，佢冇乜興趣去聽㗎。咁久而久之咧，我哋其實做嘅業績都做得好好㗎。但係其實咧，我哋發覺咧喺嗰度做有一個好大嘅問題，就係嗰度嘅風氣非常之不正啊！因為管理層淨係聽啲小人嘅壞話啦，打小報告啦，就會做一啲無理嘅決定啦。我好記得咧，有一個嘅中午咧，嗰個嘅好高嘅管理層捉咗我入房，咁啊同我講咗一段嘢。佢同我講：你有冇興趣坐你上司嘅位？即係帶我去跳槽嗰個上司咧？咁佢講到咁啊，梗係唔敢出聲啦。咁然之後佢繼續講：你嘅人生舞台嚟到啦，你只要願意坐你上司嘅位，聽日佢就唔會再返嚟銀行，你就會坐到佢嘅位置。簡單啲講咧，即係佢叫我取代我上司嘅位置啦。我記得咧，接到呢個邀請嘅時候咧，我心裏邊除咗好驚之外咧，我諗咗一個決定，就係嗰個嘅中午咧，我走咗去嗰陣時嗰個銀行喺金鐘附近，我係走咗去香港公園其中一個好偏靜嘅偏僻嘅地方啦。我喺嗰度祈禱，我做咗個好長嘅祈禱，我去問上帝我應該點樣做。做完嗰個祈禱之後，我心裏邊好平安，我就翻去，因為晏晝要覆嗰個管理層啊嘛。其實我都拖延佢噶啦，唔即刻，即係懶係好慎重咁考慮啦。咁啊晏晝我就同佢講，我真係好直接同佢講，我經過咗祈禱之後，我問過我嘅上帝，我諗我力有不逮。我諗我接唔到呢個嘅位置啦。咁大家估下呢個嘅上司聽到之後嬲唔嬲啦？佢當然好嬲啦，話我要俾人生舞台你竟然唔踩上去啦。咁我心裏邊都諗緊咧，我應該都得罪咗呢個嘅管理層。不過好感恩咧，我真係經歷到上帝。當我預備咧準備要揾工啊，因為我知道都冇人行噶啦嗰段時間，我好快咧接到我舊銀行前老細嘅一個前上司嘅邀請，佢邀請我翻去工作，我好快咧就翻去工作。
但我想講嘅係嗰年幾喺呢個新嘅銀行嘅經歷呢，我唔係乜嘢都學唔到嘅。雖然我冇求問上帝，我就走去嗰度，但係上帝讓我喺一個咁艱險、咁唔公義嘅環境嘅裏邊，佢叫我學識按上帝嘅標準去行事，盡量學習按上帝嘅標準去做好我自己嘅工作。所以嗰段時間我好努力去建立同客戶嘅關係，嗰啲嘅關係嚟到後來都一生受用。我相信弟兄姊妹，如果你願意經歷上帝，有時可能你忘記咗你同其他嘅嘢立咗約都好，你翻上帝嘅身邊，上帝咧一定俾機會我哋同佢回轉。就好似咧嗰班以色列人，包括約書亞，佢同咗基遍嘅嗰班嘅希未人立咗約，其實做錯事噶嘛。大家估下上帝有冇俾佢哋機會啦？經文咧俾我哋知道咧，上帝俾約書亞一個好好嘅智慧。佢去到最後，呢班嘅基遍人真係嚟到話，我哋願意做你哋嘅僕人啊嘛。咁所以到最後，約書亞真係同佢哋講：你哋願意做僕人好，你哋就嚟做服侍耶和華嘅僕人。於是就命令佢哋喺耶和華嘅地方嗰度，喺耶和華所要選擇嘅地方裏邊，為會眾同耶和華嘅壇做劈柴挑水嘅人。即係話呢班基遍人都真係成為服侍耶和華嘅僕人。我又想問大家啦，基遍人雖然立心不良，不過咧佢哋因為聽到以色列人上帝嘅之名，然之後敬畏佢啦，佢哋願意嚟做耶和華嘅僕人。到最後佢哋有冇蒙恩啊？到最後呢班基遍人有冇被上帝悅納佢哋嘅心志啊？其實有喎。雖然佢哋立心不良，到最後佢哋求人得人，真係成為咗服侍耶和華嘅人。而且呢，佢哋真係以色列人真係遵守嗰個和約，冇殺滅佢哋。基遍人嘅經歷俾我哋睇到一個好重要嘅，俾我哋一個好重要嘅提醒。我哋有時呢，我哋縱使同上帝立咗約，我哋忘記上帝主動同我哋立約。我哋有時同其他嘢立咗約都好，只要我哋仍然記得我哋敬畏上帝，我哋翻上帝嘅身邊，我哋向佢認罪悔改，翻立約嘅神嘅身邊嘅時候，神總係會俾我哋機會。我哋千祈唔好呢，當我哋得罪上帝，我哋有時得罪上帝呢，我哋都唔敢祈禱，甚至有時唔敢翻去上帝嘅身邊。但係越係咁嘅時候，我哋越要學呢班嘅基遍人嗰份嘅精神，我哋要翻上帝嘅身邊，因為上帝應承過我哋，佢斷不能背負自己，佢同我哋立嘅約係永遠嘅約，佢唔會背棄同我哋所立嘅約。只要我哋願意翻上帝嘅身邊，佢同我哋嘅約永遠有效。就好似雖然約書亞做咗一件錯事，同迦南地當地嘅居民立約，但係上帝仍然俾機會佢哋，只要按上帝嘅心意翻上帝嘅心中，上帝仍然俾佢哋補償嘅機會。最後咧，好想喺呢度講一件往事。我記得細個嘅時候咧，住木屋區，當時咧同隔離，即係我哋同鄰居之間嘅關係非常之和睦。嗰陣時住鑽石山嘅木屋區啦，好記得有一次咧，隔離屋嘅有個嘅細路仔咧，我同佢玩得好熟㗎。佢同我講，佢知道咧，我當時咧手上面有一本漫畫，佢唔知點解咧好想要嗰本漫畫，同我講，你可唔可以讓俾我啦？咁我嗰陣時口爽爽就話我讓俾你啦。但係當我決定咗讓俾佢之後咧，我好快心裏邊就反悔，我到最後我自己反咗口。我好記得咧，喺反咗口之後，第二日朝頭早咧諗住交收啊嘛。咁我記得嗰日咧係落住微微雨嘅。咁嗰個朋友咧就嚟同我講：喂，你係咪真係本書咧？咁樣，我話我決定唔賣俾你啦。
大家估下嗰個朋友佢嘅反應係點啊？當然好唔開心啦。我好記得咧，佢喺我嘅木屋嘅前邊企咗2個鐘頭。佢好希望我能夠遵守嗰個承諾。當然我到最後咧，我都狠心冇遵守嗰個承諾。但係呢件事點解我記到今日呢？我仍然好悔恨當初點解冇遵守嗰個承諾。人有時咧都會背約，應承咗人都會忘記，但係上帝唔會。上帝同我哋立嘅係永遠嘅約。我哋要謹記我哋蒙恩嘅一群，因為上帝主動嚟同我哋立約。如果有時我哋同上帝以外其他嘅嘢不經不覺立咗約，敬畏其他嘅嘢多過同我哋立約嘅上帝，我哋要提醒自己，我哋要省察自己，要馬上翻去上帝嘅跟前。我哋要謹記，我哋都係同佢立咗約，我哋唔好背棄呢一份嘅約。上帝一定會重新俾機會我哋。今日咧係母親節，母親節咧提醒我哋要好好孝順我哋嘅父母。我想問大家，孝順父母，上帝喜唔喜悅㗎？10誡裏邊有要孝敬父母㗎嘛？如果我哋仲可以，我哋找緊時機，好好孝敬我哋嘅父母。如果我哋以為人父母嘅，盼望我哋都善待我哋嘅兒女，以上帝嘅標準去善待我哋嘅兒女，教導我哋嘅兒女。我相信呢個都係我哋盡我哋同上帝立約，做好我哋係上帝子民，我哋應當盡嘅本分。讓我一齊低頭有個祈禱。親愛天父，我哋多謝你今日藉住呢段以色列人烏龍嘅事件，你再一次提醒我哋，我哋每一個都蒙恩，因為你親自嚟同我哋立約，以致我哋能夠蒙恩成為你嘅兒女，成為你嘅子民，而且你同我哋立嘅係永遠嘅約，我哋會喺天家裏邊有份。盼望你幫助我哋，讓我哋都能夠向身邊未相信耶穌基督你嘅人傳揚福音，讓更多嘅人能夠蒙恩，成為你神約裏邊嘅兒女。所以如果我哋今日有做得唔好，我哋忘記咗你同我哋所立嘅約，甚至我哋可能同你以外其他嘅嘢，可能名利、金錢、權勢，甚至其他我哋有嘅嘢立約嘅時候，我哋有時忘記咗你，偏行己路嘅時候，求你赦免我哋，讓我哋再一次翻嚟你嘅身邊，翻嚟你嘅約嘅當中。主啊，你話過，你永遠唔會撇棄我哋，亦都唔會丟棄我哋。盼望我哋學習基遍人嗰份嘅精神。我哋唔單止聽聞過耶和華你嘅大名，我哋係經歷過你親自拯救我哋，你經歷過喺生活裏邊保守我哋嘅上帝。願意我哋一生一生以你為我哋嘅主。多謝你聽我哋祈禱，奉耶穌基督聖名祈求，阿門。